大家好，今日分享一下東薈城諾富特酒店嘅自助餐。今日嘅主題係和風串燒週末長時段早午餐。今年想搵個地方慶祝父親節，大家都鍾意東薈城，所以即刻諗到嚟呢度。我響 KKday 訂位，7個人用咗1308蚊，真係好抵。今次被安排坐喺窗邊，7個人有梳化，好舒服，座位近廚房，取食物都方便。而家開始講下用餐嘅經歷。首先講下飲品，我鍾意佢嘅蘋果汁，夠解渴。咖啡臨尾先至飲咗一杯，係咖啡機撳出嚟嘅。其他嘅飲品包括茶、盒裝嘅果汁、罐裝嘅汽水，仲有啤酒。冷盤方面，我叫咗魚生，魚生有呢個三文魚、八爪魚，仲有帶子，都幾新鮮。沙律係回本項目，我淨係食羅馬生菜，配上大蔥，唔落醬都好好味。凍肉有煙三文魚，2款火腿，我都鍾意食。仲有回本項目芝士，都包括在內。跟住去到熱盤，串燒係佢嘅主力，我好鍾意佢嘅牛肉，蝦同鰻魚亦都唔錯。餃子係豬肉味嘅，我食咗一個。炒飯用鰻魚嚟炒，日式嘅風格。章魚燒係和風食品，呢度唔係好大粒。炸雞都係日式嘅做法，夠香口。關東煮入邊有魚蛋同埋雞蛋，我試咗一嚿魚蛋。至於日式咖喱，我試咗一嚿薯仔，冇咩特別。牛肉烏冬做得唔錯，唔會太油膩。豚肉生薑燒做得好好，濕度控制得啱啱好。雞肉粥我鍾意佢嘅配菜，包括油炸鬼同埋榨菜，仲有湯水同埋麵包。湯有中湯同埋西式嘅洋蔥湯。終於去到甜品，雪糕又係回本嘅項目。呢度係哈根達斯品牌，我食咗3盒。麻薯我食咗一個，係綠茶味嘅。日式芝士蛋糕果然夠和風，味道特別。年輪蛋糕亦都係日式嘅甜品，好受歡迎。朱古力噴泉，我用3嚿棉花糖做咗1串，效果都唔錯。蘋果批，我試咗少量，唔記咗淋側邊嘅奶油。其他嘅甜品包括豆腐花、涼粉、榴蓮蛋撻，仲有意大利芝士蛋糕，加埋其他嘅西式嘅糕點。亦都講一講泊車。今次揸車去到將條匙交俾酒店職員，佢會幫你泊好，免費3個鐘頭，非常方便。
我對今餐飯好滿意，價錢夠經濟，服務亦都好好，食物嘅味道亦都達到我嘅要求，大家都食得好開心。我亦都好鍾意用餐嘅氣氛，場面好熱鬧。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如果鍾意，記得訂閱同埋分享。